嗱，今日咧就坐滿曬㗎啦。咁咧就我喺呢度同大家要介紹人民力量嘅執委會嘅成員。我哋咧啱啱執委會正式成立，選咗主席、副主席、各部門嘅負責人。咁我就年紀大啲，我喺呢度咧就介紹。首先，我嚟請我哋嘅主席劉家豪。年紀比我大嘅做副主席，殷正道。再嚟就係年紀比我後生嘅麥業成副主席。跟住我哋一位年輕又好漂亮嘅秘書長陳素玲小姐。我哋喺七一籌到48萬，而家啲錢咧就交俾我哋另外一位靚女唐小蘭，係我哋嘅師傅。咁咧，另外咧，我哋請其他執委咧，而家上台啊嘛，我就唔一一叫名啦。萬必人網嘅行政總裁陳志全、林宇良。马祖黎、欧阳英杰医生、谢义方、曾文芝，啊，请大家陆续上台，好嘛？李伟仪、赵植东、郑婉仪，我分两排，嗱，高嗰啲企后边啦，好嘅。大哥咧，仲有咧，我哋自大石嗰个。個波好勁，嗰個42寸高嘅大球，佢起曬好實嗰啲嘢。係嗰邊，大球，我哋係咪人強馬壯啊？嗱，我哋剩落嚟嘅時間咧，就交俾我哋嘅領導人劉家豪，請我哋主席同大家講幾句説話，好嗎？冇咁嘅機會同咁多人一次同咁多人講嘢，真係好多謝大家嚟到今次我哋嘅籌款晚會同埋我哋嘅就職典禮，而且多謝曬大家。嗱，首先大家睇片都知道啦，我哋其實人民力量由3月6號喺中華車打花園打小人開始搞活動開始咧，嚟到呢度只不過係短短4個月啫，但係咧活動簡直係頻密之極。啊、而且咧，其實咧，在座好多朋友咧，咁耐以嚟咧，只係陪我哋坐街、遊行，終於有一次機會咧，大家坐喺度舒舒服服，同我哋人民力量嘅所有兄弟一齊慶祝啦！俾啲掌聲俾大家自己。係人民力量咧，原本啊，你睇片都知道啦，本來咧就是、由4個組織成立。我哋原本嘅打算咧係一個比較鬆散嘅組織，希望一個聯盟喺2011年嗰陣時候咧參與區議會選舉，要求民主黨民協票債票償。但係我哋一嚟入咁多4個月嚟做咁多活動，支持者越嚟越多，而我哋發覺我哋做越多嘢嘅話咧，就會越多支持，亦都發覺區議會選舉咧並唔係咁簡單，參與我哋會參與嚟緊嘅區議會選舉嘅人數亦都越嚟越多。所以我哋決定有一個更緊密嘅結合，亦都因此組成咗人民力量嘅執委會。呢個就係在座台上咁多人，就係為咗令到我哋將來嘅活動，包括區議會選舉同埋其他嘅社會抗爭活動做得更加好，更加有聲勢，令到譬如下年嘅七一大遊行，我哋隨時人民力量嘅隊伍超過20000人，好唔好？嗱，人民力量咧係一個好特別嘅組織，我哋有好有經驗嘅議員，譬如我都問陳偉業、
亦都有好多組織，譬如慈善同埋呢個泛藍咧，喺呢個社會事務咧已經做咗好多年噶啦。但係同時，我哋亦都知道香港嘅民主光譜已經有好大嘅改變，所以我哋需要有啲好新嘅創新嘅想法，要去喺繼續為香港嘅市民爭取民主。所以我哋有選民力量嘅成立，亦都因此咧參與咗呢個活動咧，希望有注入好多新嘅元素。我哋知環顧全香港嘅政黨，冇一個政黨咧會係可以利用新媒體做得更好嘅。我哋包括有網台嘅成員，包括我哋喺社會網絡嘅串連，亦都係比其他嘅政黨做得好。所以希望以後我哋會繼續喺呢方面努力，因為大家都知道我哋比傳統嘅傳媒打壓得好緊要，所以我哋必須要另辟蹊徑。希望可以在這個這麼大壓力的政治壓力之下，可以走出一條新的道路。而七一的遊行亦都證明了我們這條路是正確的，所以希望大家給掌聲給自己。接下來我們最近期會同當然是七一三、七一四、七一五天下圍攻立法會，希望到時出現現在的朋友到時都會出席支持。而之後我們將會密鑼緊鼓地籌備11月的區議會選舉，大家都知道我們要民主黨民協票債票償，但同時我們亦都會有很多成員繼續跟這個保皇黨建制派在地區裏面競逐這個區議會的議席的，所以有很多工作，到時如果有大家有時間的話可以出來做義工的話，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們的區議會選舉工作。至於區議會之後我哋會唔會參與立法會選舉？而家係言之尚早。大家支唔支持我哋參加立法會選舉？以我哋7月1號嘅聲勢，有冇機會喺2012年成為泛民第一大黨？呢個就係我哋嘅目標。希望我可以同我配合其他嘅執委成員，能夠帶動所有支持者向呢個目標進發。今日多謝曬大家，但係我哋做呢一切嘅活動，亦都好需要財政嘅支持，所以我哋搞呢個籌款晚會，一陣間我哋會有好多嘅禮品拍賣，希望大家踴躍支持，多謝各位。有香杯敬下酒啊嘛，邊個負責發炮啊？你就係知啊！俾啲掌聲啊！主席發炮啦！好，二三，我哋食飯之前，大家幫下嘛！人民力量，人民力量，遍地開花，遍地開花，2011。票债票偿，票债票偿，曾荫权下台，曾荫权下台，林冠公食屎，林冠公食屎，你乜嘢开台啊？曾伟雄食屎，唐英年翻屋企瞓觉，唐英年翻屋企瞓觉，人民力量万岁，人民力量万岁，多谢各位，希望大家开胃。開胃之友，多謝欣賞家屬。